中途休息站加油食嘢，跟住再出去維甲，今晚釣野水。谷風燈，今日要雞魚風燈先得。呢度食下嘢先，食個飯食便餐快餐。好，今日嚟到維甲，維甲啊，釣野水。唉，好耐冇出嚟釣過野水啦，2年冇出嚟釣野水。環境唔錯，目標要係大雞，乜都唔好講，最緊要有雞。哇！哇！俾佢。哇！牛粒倉，哇！好大餅嗰餅，哦，埋石。如果佢向嗰邊就俾佢塞。生蝦。放咗。呢度冇人喺度，呢個封住佢得㗎，唔好等佢過右邊就放轉俾佢。哇！啲過晒石喎呢度。係見到話咩？佢出啦咁出。俾佢出，呢邊應該冇人。開工。哦係喎，出咗去喎。而家掹下佢，封下佢。放。係啊，話過石，等個波過咗去啫。哇！唔係好大條，唔係好大條。唔帶。
唔大啊，其實，因為好大啫。我都唔係劈聲嘅，係咯，劈聲嗰啲就冇得搞佢。大喎，係咯，唔係好大啫喎，屌2斤零，唔係好大嘅。不過嗰啲石你唔俾佢過下真係嚇，我教佢唔掉。頭先棘咗嘢㗎啦，呢個獅身可能花咗。你打粉啲官。哦，真係花晒，爭啲斷啦嘛！佢頭一戒就石嘛。左邊嗰嚿石已經好危險啦，戒住咗啊！戒住咗啦。生蝦。好啊。生蝦。生㗎。生蝦。生猛猛啲。我見佢沉咗聲，我都冇抽佢，一定要鬥佢嘅去線。夾邊啊！夾少出少少。而家7點幾，夜釣模式開始。咁大條嘅咩？2斤級。得唔得？嚇？得。咁大條嘅？臘嚟㗎嘛？唔係臘嚟㗎喎，臘標㗎喎。係臘嚟㗎係嘛？臘嚟，扁身。係啊，唔會黃立倉啊。哦嚟嚇？黃立倉嚟㗎？咁搞嘢？嚇？咁嘢都係黃立倉？我話雞冇條咁大條㗎。我第一次中黃立倉嘅夜晚，阿 Ben 中黃立倉啊！夜晚黃立倉中嘅喎，好嘢喎！幾多價？嚇？7,500慢慢啦，係。哇！原來有黃立倉嘅喎，等我頭先嗰10分鐘乜口唔知咩嚟嘅喎。細條黃立倉嚟嘅，我以為有黃立倉釣，阿 Ben 又中黃立倉仔，一夜晚有黃立倉仔真係過癮啦！3點倉嚟嘅咩？唔係，即係平時3點倉夜晚就啲船叫孖蟲，咁細條呢？都好玩啦！而家咁細條啲。唔係倉嚟嘅喎，啊！唔係一咁冇力啦。哦，大雞一條。嗱，呢啲係真係大啊，都可以啊。哦，入咗溝喎，有一條大雞啊，幾個人？開餐啊，開餐！魚唔開口，我哋開口。肥牛、綠面、天地一路，好犀利！哎呀，開餐啦！哎呀，今日都算 OK 啊！有幾條黃立倉中啊？暫時 OK， 下半場未開始，正式未開始。肥牛大餐 ，Ben 大師，哎呀，有啲菜啊！啲菜喺邊度啫？喺度啊！呢個開始，兩斤，正，水滾茶咧，唉，呢啲生活真係寫意。唔係啊，頭先滾晒㗎啦，滾咗係嘛？我放到啲菜度冇咁滾。哇！今日算唔算多蚊？好似唔係，我話算好多蚊啊嗱。係咯，算 OK 嘅喎。燈佢都冇蚊喎。好，開餐時間。正。
野外打邊爐，食飽休息一陣，就開始釣啦。下半場啊，正式未開始。好，而家10點鐘，釣一協，等個流水，再釣一啲大雞。掟大師漏夜加重粉啊！有料到即刻加粉，雞魚粉喺啲係嘛？好，夜媽媽種條大雞先。咁快就種咗，我見到落竿冇咁耐喎。係啊，呢會有啲暈啊！10點11點瞓醒，一瞓醒中魚啦！哎呀，爽！大雞一條。覺得佢啊！大雞，規律化啲。係啊，我覺得頭先成條，哇！啲好力嘅喎，雖然話唔係好大。哇！夜媽媽又開齋啦，白毛一條，咁搞笑，真係顧佢唔到真係。撈魚，有啲啊，識佢嘅時候佢都好重，有啲重量。照大雞有一條啦。哇！唔係雞嚟喎呢條。臘魚啊？得啊？哦，嗰啲係養根，臘魚嚟㗎嘛？喂，死啊！咩魚都有喎。哇！今日臘啊！哇！有2、3斤。哇！勁啊！嗰啲咁好力啊嚇！食重啊！踢個邊嗰度，哇！咁都有條臘，真係估唔到喎！哇！3斤哇！即係咩魚都有啊！今日釣到黃臘倉、白毛臘，爽死！聽唔到？40 cm 啊！係啊，40 cm 度，哇！組水宣告失敗，人哋收網，我收足。睇啲魚殼先。呢兩條刺身，哇！兩條大雞，刺身雞，臘魚，黃臘倉，哇！一箱雞仔，呢條白毛添嘛？黃臘倉，白毛呢條，白毛，大雞。